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Andrew 啊。今日咧就係9月25號啦。咁啊，中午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受到 SCS 嘅邀請咧，就去咗佢哋Gongtep Kita 嗰個位置嗰個屋苑咧。其實個屋苑咧，我哋經過咧，其實都應該大約差不多咧起咗1年有多噶啦。咁但係我哋經常經過啦。咁如果佢哋冇邀請我哋咧，我哋就好少會自己衝入去咧，就話要去拍攝咁樣。咁啊後尾接受咗佢哋邀請咧，咁我哋就去到佢嗰個今日嘅 launch event 嗰度咧，就去了解一下依家仲有幾多屋苑嘅單位啦，同埋依家個價錢係點樣。咁啊，其實佢哋有62個單位嘅。咁佢哋依家呢一個屋苑咧，其實佢哋參考嘅設計師咧，就係參考德國嘅城堡啦 Würzburg 嗰個結構嗰個概念咧，咁啊擺咗落去啲 elements 嘅元素咧，建造呢個屋苑。咁所以其實佢年幾之前咧，62個單位咧，其實都已經賣咗好多。依家暫時係得返15個單位，咁就啱依家係 Q3 啦。咁佢哋依家開始咧就做 price promotion。咁啊，當然咧佢哋希望我哋可以幫到佢咧，就促銷到佢哋依家佢15個 unit 嗰個單位嗰個情況。咁啊，依家呢個時候咧就最好啦，即係可以有最好嘅機會咧，就同發展商咧可以傾，譬如佢個 showroom 啦，連埋裝修，可唔可以有個 discount price 啦，同埋依家可以仲有嘅單位咧，依家細單位咧就應該仲有3個，咁其他嗰12個咧就係一個中同埋大。咁依家大家睇到個大嗰個咧就係 Würzburg 嗰個604 square meter， 咁啊真係非常之大。同埋佢哋嘅Bangkok Boulevard 嗰個signature 咧，就係佢螺旋形呢條樓梯真係非常之犀利，即係直情好似我哋嗰啲酒店式嘅螺旋形婚紗相嗰個旋轉樓梯一樣。咁就喺個廳嗰度，咁啊旋落嚟，咁啊所以個氣派咧真係可以借俾人影婚紗相。咁啊當然啦，604嘅 square meter， 咁啊你大家可以乘翻嗰個比例，差唔多係6500尺有多。咁啊所以個廳同埋嗰個飯廳啊，甚至乎有個 elderly room 啊，同埋嗰個 kitchen 啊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廣闊，真係可以打羽毛球、打籃球都得。咁所以佢哋嘅裝修咧，真係呢度都抌成我諗成1000萬裝修落去，因為佢哋好多標煙啦，好多入口嘅物料啦，好多嗰啲雲石啊，好多入牆嘅嘢，咁去標煙晒落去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一行有30幾人咧，咁就去睇咗佢3個示範單位。咁啊頭先睇最大嗰個啦，咁跟住依家咧就睇中間嗰個單位。咁其實中間嗰個單位咧叫 Franconia， 咁都已經係有成521平方米嘅。最細嗰個Ingraham 咧就係有247個平方米。咁啊中 size 呢個咧仍然都係有一個旋轉樓梯。咁但係我覺得佢中 size 呢個咧，其實嗰條樓梯個擺位咧就唔係擺正喺中央，咁啊擺埋一邊咧，咁個門口入到嚟咧就唔會直插上個樓梯。咁其實風水嚟講咧，呢個咧嗰個設計咧應該係比較適合，同埋佢嗰個大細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係4至5口住一家喺間屋嗰度嘅話咧，咁呢個 spec 咧就應該最好啊，就唔會大到得人驚。咁所以如果除非嗰啲係2代同堂啦，因為嗰啲係6房，咁呢啲咧就係5房，咁啊已經係5套房，連樓下 elderly room 咧都係有埋個洗手間喺度。咁啊上邊咧就直情好似迷宮咁樣啦。咁所以佢哋依家打造咗呢個 showroom 出嚟咧，係跟翻係 modern luxury 嘅歐洲嗰個北歐個標準嗰個設計。咁所以咧係我都好少見到佢哋用嗰啲pops 啊、設計啊、窗簾布啊、櫃啊，同埋嗰啲標煙牆嗰啲裝飾啦、露台啊、窗簾啊，所有好多啲細節位咧，佢哋 SC 咧真係好佩服佢哋真係擺好多心機，揾 designer 去設計啊，揾唔同嘅材料，不惜工本咁樣去打造。咁當然啦，有啲洗手間嗰啲咧就個牌子都係用翻喺泰國可以揾得到嘅牌子啦，或者係國際知名嘅牌子啦，就唔可以話揾啲好特額嘅，真係歐洲嗰啲款式咁樣。咁所以佢哋有埋露台啊、窗簾啊，咁其實呢啲如果大家真係可以捨得嘅話咧，就買佢哋嘅 showroom 咧非常之抵。咁同埋佢哋係會執翻好嗰啲 defects，咁然後你嗰個 showroom 咧先可以慢慢收樓先至入住。
咁尤其是個 clubhouse 咧，咁大家睇到我哋開會嘅時候嗰個 clubhouse 個泳池啊，同埋個 clubhouse 都係非常之靚。咁啊，其實依家呢個單位咧就係447嗰個square meter，咁447其實都已經差唔多成5000尺，咁啊裏邊都好大嘅。咁佢打通咗 elderly room 咧，就做咗一個 co-working space 嘅書房咁樣。咁啊，所以佢啲間隔啊、入場嘅位置，其實佢哋因為唔係 precast wall 啦，因為 townhome 先係 precast wall，咁啊。所有做別墅嘅咧都係 brick wall， 即係砌磚嘅。咁你中意插邊度牆咧？點樣改建啲間隔啲 layout 咧？可以隨便去修改。因為 precast wall 咧，其實你轉佢做電掣位咧都會爆牆嘅。咁所以咧就磚牆咧，你就點樣轉點樣掘開坑藏線啊都冇問題。咁所以你中意褪前褪後啊，改大個elderly room 啊、廚房啊、客飯廳啊，即係你啲牆其實係任褪。咁當然你入紙要申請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做好晒根據呢個showroom 嘅間隔去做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適合。所以佢呢個屋苑咧喺Gongtap Kita 呢度咧，其實佢哋就叫泰國曼谷嘅比華利山。咁依家嚟緊咧，咦冚冚！我之前有 Nest Property 嘅屋苑都其實喺呢一區 ARI 啊、Avian 啊、日本嘅發展商啦、泰國發展商、外資嘅發展商咧，個個都喺度插晒旗，一條街咧有3-4個係同一個 SC 啊、Nest Property 啊、同埋有其他嘅發展商咧，我唔開名啦。咁啊，大家你企條路咧，好似將來我諗好似 Las Vegas 咁樣，個啲屋苑咧有條路喺大路嗰度入去咧，咁啊比較個氣派就會好好多。咁啊，所以佢個全屋苑都係62個單位，咁依家剩翻咧就係得15個，咁所以係低密度，唔會話太多人出入或者係霸住咗 clubhouse 啊咁樣。咁暫時有60%咧都係泰國人，咁啊希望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可以 PM 我哋聯絡問有關嘅資料。多謝晒，拜拜。